大家好，我係物理治療師 Jeffrey。今日咧，我會同大家講解下咧，究竟我哋點樣先知道自己有冇耳石移位呢個問題。嗱，我哋咧耳石移位咧，我相信咧大家對呢個詞語咧有啲陌生，但係有啲熟悉。即係意思係你聽過呢隻字，但係你唔知係咩嚟嘅。嗱，我哋所講啊，我哋咧以往咧覺得頭暈咧，所有聽落去嘅字都話醫生同你講係耳水不平衡啦。咁但係咧，其實咧我哋慢慢咧學識到原來係有耳石移位呢個問題，就係話如果患者有耳石移位嘅問題嘅話咧，通常佢哋症狀就包括上落床嗰陣時有暈啦，左右轉身嘅時候會有暈啦。但係咧佢哋嘅暈咧，通常嘅暈就唔係暈一暈嘅，通常嘅暈咧我哋叫天旋地轉嘅。而每次咧我哋講緊所天旋地轉嘅時間咧，大約30秒至1分鐘。當你咧靜止唔喐，唔喐嘅時候咧，咁個耳石嗰啲頭暈咧就會慢慢散。但係好得意喎，當你咧平時我哋行路啦或者坐喺度嘅時候咧，基本上咧係唔會有暈嘅，得唔得？咁但係咧，當天旋地轉嗰下特別暈嘅時候咧，咁有時會有啲作嘔嘅感覺啦。OK， 好啦，咁呢啲咧我哋講緊就係耳石移位，我哋自己自身可以感覺到嘅症狀。好啦，當你睇到呢條影片，覺得自己可能有耳石移位嘅問題啦，咁我假設你哋揾到我哋做物理治療啦，咁然後我哋幫你做測試，咁我哋好測試咧就可以幫你揾到究竟咧好準確咁知道究竟耳石移位去到邊一個位置。咁咧我哋好簡單概念知道咧耳石移位，我哋分開幾個唔同嘅管道嘅，譬如喺右邊耳仔啦，有分向前打橫向後啦，左邊耳仔都有分向前打橫向後嘅，咁即係有6個唔同嘅組合啦。咁我哋目標咧就要幫大家喺個治療裏邊做測試，究竟揾翻你究竟耳石移位去到邊一個地方。咁繼而咧，我哋幫你做一個針對性嘅手法咧去做個復位嘅。我哋好簡單做個向後管道嘅測試俾大家睇。嗱，擺隻腳上去先，我哋有病人咧做個示範。咁假設而家我要 check 佢，我要檢查佢右手邊向後嘅管道啦。咁我哋就望呢邊，準備3、2、1，瞓落去得㗎啦。咁瞓落去嘅時候，擘大眼 ，OK。咁呢個測試咧，我哋叫 Dix-Hallpike test 啦。咁我哋目的咧就係喺呢一個測試裏邊就望究竟病人個眼球有冇轉動啦，而且佢轉動嘅時間。當然，如果喺我哋治療師嚟講，我哋要睇佢轉動嘅方向吻唔吻合嘅。咁呢個咧，我哋需要有更加深入嘅了解同知識先知道呢樣嘢。咁我憑咧，我哋喺呢一個位置望到眼球轉動嘅方向咧，我哋就可以判斷到究竟佢耳石移位去到邊一個方向。好，準備3、2、1，坐翻起身。好啦，咁我哋啱啱咧就檢查緊向後管道方向嘅移位啦。同時間我哋話都有向打橫再向前嘅。我好簡單做俾大家睇打橫嘅方向，我哋叫 supine roll test。咁我先瞓落去啦。咁然後數3、2、1。假設我哋要 check 右手邊嘅方向，咁我哋咁樣個頭就轉落去。同樣道理，今次我哋就會都係睇個眼球點樣轉嘅。眼球點樣轉嘅方向喺呢個方面對大家嚟講個知識太深入啦，喺呢度就唔詳解。OK。如果病人喺呢一個方向有移位嘅話，咁呢個方向我哋講緊就係打橫管道嘅耳石移位，得唔得？好啦，坐翻起身先。但係頭先我同大家講，我哋都有分向前打橫再向後嘅。我哋頭先測試咗向後嘅管道、打橫嘅管道。今次我哋測試向前嘅管道。向前嘅管道我哋測試我哋叫 supine hanging test。好啦，咁今次點樣做呢？好，瞓落嚟先。今次幫病人成個人個頭向後望，今次，very good，OK。當我哋喺呢一個管道嘅測試嘅時候，我哋就測試緊病人向前嘅管道有冇耳石移位。一樣，我哋要觀察究竟個眼球向邊個方向跳。好，慢慢坐起身。係啦，雖然你睇呢個影片做係好容易啊，但係最後最難，我哋講緊最深入嘅最重要嘅咧，就係講緊究竟我哋要判斷究竟個眼球去邊一個方向跳。究竟個眼球係旋轉啦、左右咁樣跳啊，定係上下咁樣跳呢？每個跳動嘅方向、跳動嘅時間呢，都對我哋耳石移位、對我哋深入了解佢耳石去到邊一個位置呢，有好重要嘅判斷嘅思維同埋佢判斷背後嘅理解，得唔得？好啦，咁大家呢，如果都係受到耳石問題嘅困擾嘅話呢，咁我歡迎大家喺下邊留言啦，或者下邊揾我哋嘅聯絡方法啦，去揾我哋去解決你耳石移位嘅問題。咁啊，我哋記住耳石移位咧就唔難處理。雖然佢一開頭會大家感覺到天旋地轉，甚至有啲人覺得話會唔會係個中風個腦有事？但係我哋只要好簡單解決到呢個我哋叫周邊神經系統嘅問題嘅話咧，基本上我哋好快可以解決到天旋地轉同埋頭暈嘅問題。我哋亦都希望大家病人如果有耳石移位嘅話，千祈唔好拖，盡快我哋揾物理治療師進行檢查同埋治療。